拉嘅，呢個草書寫埋嚟，我屈佢咁。詩字咧就係呢個楷書快寫啦，係一個橫人，一個也字。呢個也字咧，呢個橫我哋咁嘅，拖長少少咧，翻返轉頭嘅，係啦。咁啊有幾種啊嘛，一種飄出嚟噶嘛，係嘛？係啦，一種咧好似楷書咁搭上去。呢三種變化，呢個橫我啊，熟字我哋呢度咧蔡淑華，嗱呢啲寫精字咧拉過嚟，寫呢行，呢個咧準備以呢個做框，即係主要啦。咁啊跟住梗係細啲啦，例牌嗱呢個次字咧，呢度本來一撇一點嘅，一橫得啦。呢個女字咧，咁樣撳再包，其實有一個咁樣包住嘅，嚇包住之後咧，好啦，呢個打平走，唔好斜喎，打橫走，呢個咧又係打橫走，又冇斜，逢係以後逢要求個腰啊、平安個安啊，涉及到女字底嘅，或者單獨寫女字，都係咁啦。記得兩個平嘅，呢個平嘅，呢個平嘅就靚啦。無絲熟之公字咧，練習下我哋六筆嘅輕重啦。有三個輕重啊，呢個公字嗱，從輕到重一筆，跟住咧從輕到重第二筆，呢個咧係從輕到重三筆嘅。公貧言笑啦，一貧一笑。貧即係皺起眉頭啦，嗱嗰個下邊個卑微嘅卑咧就咁樣，之後就咁言生言逗勵笑，好啦，逢係寫到撇啦嗱，動起支筆倒鏟啊嘛，心理上係倒鏟，打橫撬一撬。呢一點咧係右下角嘅，一定要低過個撇，咁佢成個字咧就穩嘅。如果你手會高咗少少咧，佢就飛嘅，係咪嚇？好，年字咧好多種裝法嘅，依家咧我哋咧就將第二橫咧就寫飄咗呢個飄咗，呢度咧就收埋，好呢度，即係你睇到成個字咧睇到呢筆同呢筆嘅字，逢喺呢啲撇到呢度，梗係向左翹過去嘅嚇。年次每吹，嗱呢個咁樣斜，呢個斜落啲，最後呢筆好吹就斜重啲，即係歲月催人咁解啦。年次每吹，呢個氣輝朗耀啦，呢個笑壓呢個韻嚇，希右邊呢個王羲之嘅羲咧，係咪有啲水得咁快？好，本來好繁複嘅，下邊咧有一個乜乜乜乜乜，依家咧效法王羲之自己寫嘅咁樣，嗱咁樣之後咧，他過嚟寫個三字。咁啊簡單好多啦嚇，又好睇。氣輝。冇翻工啊！朗。呢度慳翻一點，呢度用豎撇。好，要字咧就寫一筆個寫體。好嘅，旋機圓滑啦，講呢個北斗星啊，點解指嚇？好，嗱呢個咧玩疏密法啦喎，第一個鑊即係斜往邊啊，嗱呢個咧上面疏下邊密嘅，定係
一陣我哋第二個斜黃邊咧就玩光文法啦，即係大致上係呢兩個法啦。呢個方字嘅草寫嚟嘅，一筆過係啦。既然嗱呢個玩光文法啦喎。嗱呢度三橫係均勻嘅，呢度三橫唔均勻嘅咁啊嚇，即係我哋每一個邊旁部首或者嗰個字都要掌握2至3個寫法。好啦，呢度有冇一撇咧？本來係有嘅，可以唔寫一撇都得嘅，呢個係叫做玩嘢啦。咁呢一點咧，擺喺上邊，擺喺下邊都得噶啦，落啲嚇。好，圓。哇！死啦，同呢度撞嘅，同呢度撞，麻煩啦。寫普通大我哋睇下，我哋畫橫照。寫大過去。唔得啦，太大啦。我哋都係忍手啲。全機圓滑，灰拍橫照。我喺呢行入邊咧揾個橫字嚟到，每字寫重啲。點解要揾啲寫重畫咧？即係我哋成日都話，右嘅筆畫等於畫草，草入邊咧梗係要藏1-2朵花咁先至好睇嘅。呢啲重筆咧就當花咁睇啦。灰拍拍字咧。就一筆過啦，嗱咁樣撇連豎譜曲鬼字咧就係咁樣，咁你嗰啲向外反出去嘅，向入邊包過嚟都得噶喎。好，橫字咧就大啦，呢個橫雙法啦，呢個一豎有力啲拉上去。咁涉及到呢個圓咧，袁世凱嘅圓字嗰個咧，都係咁寫噶啦，橫字呢個線點筆拉過嚟點。好，子身收戶，呢個讀戶嚇，咁個子字咧，右邊呢個姓子嘅字咧就用點橫。從輕到重，從輕到重，從輕到重。嗱，一陣再同大家分享一啲基本嘅輕重法嚇。兜一兜過嚟，子身收，呢個收字咧就係黃喜子寫藍田嘅嗰種寫法嚟嘅。戶。嗱，呢度3個筆畫都係比較平均嘅，要有揾啲重嘅落去咯喎。嗱，好似呢度平均咁咧，幾打都要揾啲重嘅，呢度都係啦，重啊！呢個古字嚟㗎，一豎兩橫啊！呢個又係從輕到重，從輕到重，從輕到重緊㗎啦。永雖吉少。線點筆，吉字重筆寫細字啦，重筆細字都當花睇嘅喎，一隻細細啲嘅花。使唔使停啊？好嘅，吉兆，兆咧就係一種。呢度咧全部都係美好嘅名詞咁解嚇，呢個。